Hello，大家好，歡迎大家收睇新一集嘅超市品酒員。今日為大家帶嚟呢支 Lezioni Chianti 係啦，咁咧就係一個酒莊啦，叫做Frescobaldi Frescobaldi。咁咧就意大利酒，咁點解會介紹呢支咧係 DOCG 嘅 DOCG。咁就點解會介紹呢支咧？因為呢個酒友咧就話：我想你介紹意大利酒，你好似忘記咗喎咁。但係其實喺我啲集數裏邊咧都有唔同嘅意大利酒介紹過嘅。咁但係咧佢就想我介紹一支馬莎嘅意大利酒。咁但係呢排咧就冇經過馬莎，咁所以咧就冇辦法啦。咁又加上細仔呢個禮拜咧就考試週喎，咁所以咧就即係即係唔方便周圍去啊，要翻嚟又趕住同佢温書又成咁樣，咁所以咧就喺惠康買咗呢支啦咁樣。咁呢支咧就係 Chianti 啦，咁我自己都係即係比較即係都係好中意飲嘅意大利酒啦。咁係啦，頂住先啦。咁呢支惠康都好容易買到㗎嚇。咁佢原價110蚊。咁就佢而家特價150蚊咧兩支，咁佢咧就有好多組合嘅。總之佢有個牌寫住150蚊兩支咧，你就可以求其攞兩支嗰啲150蚊兩支嗰啲咧，就咁樣組合咧去買。咁我就買咗另外一支咧，就紐西蘭嘅 Pinot Noir 係啦。咁可以，所以咧下次可以介紹埋嗰支咁樣。咁就好，唔講咁多，試下先。多少少啊！咁咧佢個色好靚嘅，佢呢色係紫紅色啦。嗱，講真，即係平酒冇辦法啦嚇。咁佢呢個係膠水質啦，我哋叫做即係啲木碎嚇，跟住用膠水黐埋一齊咁啊，膠水質啦咁。咁佢雖然膠水質咧，佢都即係都落翻少少本嘅咁樣。嗱，佢印咗佢自己即係酒莊名啊咁樣嘅，咁都算係咁噶啦。咁好嗱，咁啲色好靚嘅。係啦，深寶石紅色係啦，咁又唔算好深啦嚇，又唔算好深啦，寶石紅色咁好明顯見到3隻手指嘅，哇咁好香喎！咁咧就紅莓紅色啦，桑梅啦，咁就有啲紅莓啦，我覺得有少少。有啲花香喎，有啲花香喎，唔錯喎。咁有紅莓花香，有少少，我覺得係似係生嘅花生啊。生嘅花生嘅味啊咁樣，咁紅莓啦，差唔多啦，我覺得就差唔多啦。好，試下先。嗱，我覺得以Chianti 嚟講咧，咁佢嗰個酸度咧係足嘅，但係唔高咯，係啦，足嘅唔高。咁我自己中意飲啲酸度高啲嘅，係啦，咁佢就唔算係高嚇，但係佢算夠，係啦。咁就成個口感咧都係啲紅莓啊、紅桑梅啊咁樣嘅味道，咁就單寧咧
係有嘅，亦都足嘅，咁亦都唔係話鞋口鞋面嘅。咁呢個單寧咧都係即係比較溫柔嘅，係啦喺度，但係咧係比較溫柔嘅單寧。咁亦都係酒體咧就中度啦，中度酒體啦嚇。咁唔算話啲好豐滿嘅，即係不過Chianti 嗰啲都唔會係咁話即係好豐滿酒體嗰類酒嚟嘅。咁但係咧你話咧呢款酒咧就唔係我中意飲開嗰啲咯。咁但係其實飲落去咧都好飲舒服嘅嚇。咁如果以75蚊支嚟講咧，咁我覺得呢支咧性價比都係點講啊？都係 OK 嘅，性價比都 OK 高少少嚇 ，OK 高少少。咁81蚊咧就 OK 咯，81蚊就 OK 咯嚇。如果以75蚊嘅性價比就係 OK 高少少咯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佢個酸度唔夠啊，咁變咗咧就你話如果要襯番茄pizza 啊有番茄醬嗰啲咧，咁我覺得咧就爭少少嚇，爭少少。咁但係我覺得佢襯芝士啊。襯翻紅肉啊咁樣咧，咁其實都 OK 嘅，係啦。咁如果襯啲番茄醬 pizza 啊、番茄醬嗰啲意粉咧，就爭啲啦嚇，就要揾翻啲酸度高啲嘅Chianti 會好啲咁樣。好，咁啊，今集咁多啦，今日介紹呢支啊，認住惠康買嘅。好，咁如果大家喜歡我頻道，可以訂閱酒分享出去啦。咁同埋，如果你有啲咩酒想我係試嘅嚇，你唔知好唔好味，想我試下嘅，喺我頻道度分享嘅，咁喺留言區留言，我會盡力揾翻嚟。咁但係唔好嗰啲好貴啊嗰啲嚇。咁同埋咧，有時真係有啲地方，譬如話馬莎咁，唔係咁多地方有嘅。咁所以咧，都可能真係要等下，我要真係有時真係經過我先可以去買到啊咁樣。好，咁啊，今集唔得，咁啊，下集再見，拜拜。